喂，大家好，呢度係 Garden，呢度每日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仲會講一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影片最後就會講一啲重要位置做參考嘅。我哋睇睇呢個道指嘅分析啦。首先啦，review 翻上個星期五上個交易日嘅分析先。嗱，道指喺3月份呢，咁Garden就俾咗兩個重要位置俾大家嘅，係啦。咁首先啦，上面就係呢個位置44560。下邊咧就係呢個位置43920。如果道指喺43920樓下嘅話咧，我哋3月份嘅方向咧就暫時我哋會向下睇嘅，咁就唔會隨便去做買住啦。所有喺43920樓下買嘅動作咧，全部我哋都定義為逆勢嘅做法，短線操作。咁呢個好清晰同大家講咗啦。咁至於上個禮拜五啦，咁咧佢其實已經喺43920樓下嘅。道指咁，所以我哋咧都仍然方向向下，我哋睇下有冇啲高估嘅機會啦。咁當然最理想啦，就係去翻43670呢啲位置啦，喺啲地方做到 rejection 啊，一啲沽出信號啊，就嘗試睇翻落去下邊，大概就係43290。再跌到落43290樓下咧，咁我哋就嘗試睇下有冇機會咧喺下邊揾啲沽出信號，就去翻下邊嘅位置，就係呢個42670。咁當然中間有個中途站啦，就係呢個43050呢個位置。咁星期五日啦，道指咧就基本上都喺比較上底嘅底部喺度徘徊啊。亞洲市、歐洲市，然之後就慢慢爬翻上邊嘅少少位置，咁但係就未到43670附近。跟住之後美國市咧就曾經跌過落去樓下，咁就最低就做過43084，咁同我哋嘅中途站43050就爭咗幾十點啦。然之後咧臨收市咧就連續兩個鐘就衝翻上去上邊比較上高少少嘅位置。咁但係仍然都係喺43930、43920樓下嘅。咁大家見到啦，道指，所以暫時嚟講呢，我哋方向呢都係仍然都唔會咁進取向翻上睇住嘅，仍然都喺3月份嘅重要位置樓下。咁所以暫時嚟講方向未有變動住，係啦。咁所以嚟緊道指可以點樣睇呢？講之前啦，希望大家可以睇完影片嘅記得點讚、留言、分享、訂閱。可以撳埋隔離小鈴鐺啦，有咩最新影片資訊 update 咧，咁第一時間可以通知到你啦。好，咁啊講翻道指啦，咁暫時啦，今日嚟講咧就係一個新嘅月份啦，新嘅星期啦，開始啦，3月份開始啦。我哋先睇一睇呢個月線圖。嗱，暫時嚟講啦，道指其實都係 stuck 咗喺呢個 range 度啦。11月、12月、1月、2月。個頂咧就係大概45000左右啦，個底咧就大概42000左右啦，咁就喺呢度上上落落咗1、2、3、4個月啦，咁啊暫時唔係好喐嘅，咁但係仍然咧其實都係處於高位上面嘅，係啦，咁所以唔能夠講道指係唔強勢嘅，咁但係我哋3月份我哋借助每個月份嘅重要位置，咁可能短期嚟講咧，我哋上唔翻啲重要位置樓上咧。道指有機會咧，可能未必咁強勢住喺而家呢個 moment。咁但係如果你 overall 嚟睇嘅話咧，佢仍然都喺高位上面嘅，係啦。咁至於我哋譬如而家點樣睇咧？暫時啦，道指仍然都喺43930樓下，咁所以我哋個方向仍然都係向下睇嘅。咁所以今日嚟講咧，我就睇住43920、43930呢個位置啦。咁如果佢今日能夠上翻上43920樓上嘅，咁就暫停做沽住。如果佢喺43920樓下揾到啲沽出信號嘅話呢，咁我都會嘗試喺呢啲地方沽翻落去下邊。咁下邊就係43670啦。如果跌翻落43670樓下嘅話呢，咁就會更加好啦。咁就揾啲沽出信號喺樓下，就睇下有冇機會再一次去翻43290呢啲位置。嗱，頭先就講咗啦，月線圖嚟講呢，道指就側咗喺呢個 range 度啦。咁但係呢，如果你講近呢幾個禮拜呢，道指呢就係塞咗喺43920。同埋呢個位置43290呢個 range 度上上落落，咁所以大家清楚知道咩叫俗稱高估，同埋咩叫俗稱比較上低嘅位置啦。咁所以如果喺下邊追沽嘅話呢，我就寧願等佢真係跌翻落43920樓下，真正喺下邊做，先至喺下邊再睇下有冇機會再落一層，就係下邊個位置啦，就大概42670啦。咁大家清楚啦，好清晰。而家道指我哋點樣睇？係啦，咁同埋要講一講今個禮拜咧，因為新嘅禮拜啦，有啲咩重要數據嗱？今晚咧香港時間夜晚11點鐘，美國就會公布一個重要數據嘅，就係呢個 ISM Manufacturing PMI。而星期三咧就有個小非農，星期五咧就我哋見到嘅重磅數據啦，就係美國非農就業數據同埋呢個美國失業率會公布嘅。
星期五嘅夜晚呢，就聯儲局主席鮑威爾就會出嚟講嘢。咁所以呢個禮拜又係一個重要數據週，咁大家要留意一下啦。咁至於好快嚟睇一睇個納指先。嗱，納指呢，我哋先講翻我哋3月份嘅睇法先。3月份呢，我哋有兩個位置嘅，咁上面就係呢個位置22240，下邊呢就係呢個位置21870。咁如果納指喺3月份喺21870樓下嘅話呢，咁我哋嘅方向呢就會向下睇啦。咁下邊呢就逐層向下推啦。咁而家啦，納指咧其實已經喺21870樓下噶啦，上個禮拜都係。咁所以上個禮拜我哋一直都希望揾一啲高估嘅機會啦。咁當然有啲咩位置呢？咁好詳盡都講咗俾大家聽啦。上個禮拜。咁至於上個星期五呢，就睇下有冇機會呢，就挨近翻，譬如20690呢啲位置呢，就向翻下走，就係大概20480啦。咁星期五啦，納指就真係去翻20690呢啲位置，然之後呢，美國時段啦就衝一衝下邊20480，咁就 hold 住咗，然之後又係美市之後兩個鐘啦，就衝翻上邊比較上高少少嘅位置啦。咁而家就大概喺20950附近頂住咗。好，所以嚟緊納指係點樣睇呢？咁啊，納指嚟講啦，先俾一個月線圖俾大家睇一睇先。嗱，月線圖嚟講呢，咁啊當然仍然都喺啲高位上面啦。咁只不過上個月呢，就曾經衝高做個歷史高位，然之後就回翻落去下邊。咁但係咧都俗稱做啲doji左右啦，唔係話太變動太多喺2月份。咁所以3月份嚟講呢，呢個我哋就要有待再觀察啦。咁但係我哋3月份有個分析，咁我哋就係喺個重要位置21870樓下。咁所以喺21870樓下21870樓下嘅話呢，我哋嘅方向仍然都係偏淡嘅。咁所以暫時嚟講啦，我就唔會咁 aggressive 喺下邊啲底部嘗試買翻上邊，跟住之後就展望佢可以破頂唔住嘅。咁大家清楚知道我哋嘅大 picture 係點樣睇啦。咁而家喺21870樓下啦，咁所以暫時嚟講啦，譬如今個禮拜啊、今日啊，我都會嘗試睇下冇揾出啲高估嘅機會啦。嗱，雖然我哋之前講過啦，如果我哋跌翻落嚟樓下嘅話呢，係想睇佢可唔可以做翻一支陽燭先嘅。咁做翻啲陽燭，即係代表有機會可能跌定咗，唔再向下走。咁但係唔再向下走，喺呢個 moment 唔再向下走，唔代表佢之後唔會向下走。咁所以呢個大家清楚知道，我哋再要等一啲價格走勢變動之後，我哋先至嘗試可以再俗稱低買翻上面。咁呢個就慢慢再同大家講啦。咁暫時啦，因為未有特別價格走勢變動住，只不過佢跌定咗啫。咁所以我就唔會再撳落去睇下邊嘅位置住。暫時啦，我就會睇重呢個20690呢個位置嘅，因為20690呢個位置呢，可以講緊中短期嚟講呢，雖然3月份我哋有位置啦，咁但係如果去到下邊嘅位置嘅話呢，就係睇呢個20690。咁如果係喺20690樓下做嘅話呢，咁納指有機會可能回翻深少少。咁但係如果佢仍然 hold 住咗20690嘅話呢，仍然有條件可能 hold 住，可以慢慢爬樓梯，慢慢再向上嘅。咁呢個就大家睇清楚啦。20690，咁而家就 exactly 喺20690呢個位置做翻啲陽燭，即係俗稱做翻一個 support 支持，而家就 hold 住咗。好，咁所以納指今日嚟講呢，咁我哋都係嘗試睇下有冇機會高估啦。嗱，第一個位置就係20950啦。如果佢再上嘅話呢，咁就睇下有冇機會去翻21150呢啲位置，嘗試睇下有冇機會有啲 rejection 啊、沽出信號啊，先至再向翻下走啦。咁如果跌翻落20690樓下嘅話呢，咁當日裏邊呢，我就會睇呢個位置都係20480，咁就逐級、逐層向下睇啦。咁去到20690嗰附近呢，我就真係要壓低少少。咁呢個比較上係大圖嘅重要位置嚟嘅，咁所以呢，我哋就可能要睇翻大圖去睇翻，即係譬如日線圖啊，去睇下究竟佢會唔會慢慢延續，可能喺20690樓下1-2日啊、3-4日啊，喺樓下做嘅話呢，咁可能美股就真係要回翻深少少啦。咁但係成個價格走勢嚟講呢，未可以話納指係弱勢住。暫時嚟講，其實仍然都係高位度噶。你見到我哋譬如打開一個長線嘅圖嚟睇嘅話，佢仍然都係 keep 住喺高位度嘅。係啦，咁就應該好詳細解釋咗俾大家聽，我哋長線、中期嚟講點樣睇，甚至乎一啲短線點樣睇啦。好，咁好快嚟講一講 S&P 標普先。S&P 標普呢，我哋先講3月份我哋重要位置啦。3月份有兩個位置嘅，上邊就係呢個位置2145啊，下邊就係呢個位置6085啊。如果 S&P 咧喺6085樓下嘅話咧，我哋3月份咧個方向就會向下睇啦。咁所以上個禮拜啦，基本上咧佢一直都喺6085樓下，所以我哋都希望能夠揾啲高嘅機會高估就為主嘅。
咁我哋就見到納指 S&P 先啊，就 S&P 標普啦，就慢慢落樓梯級向反下走啦。咁我哋上個禮拜五咧就睇下有冇機會咧，佢跌翻落5883樓下喺下邊做嘅話咧，咁你嘗試睇下有冇機會咧，可能去翻下一層就係5803啦。咁中間有中途站啦，就係呢個5857。咁 S&P 咧星期五日咧就基本上就圍繞住5857呢個位置頂住咗啦。咁但係去到又係臨收市嗰2個鐘啦，就借助5857中途站呢個位置又推翻上邊。咁所以咧，我哋暫時嚟講點樣睇 S&P 咧？暫時嚟講啦，佢仍然都喺我哋3月份重要位置樓下6085。咁所以我哋方向咧仍然都係向下走為主嘅。暫時嚟講未有價格走勢變動住。咁但係好事嚟講咧，就係佢喺低位裏邊咧真係做翻支陽燭啦出嚟啦，即係代表止跌咗先，唔代表佢會繼續向翻上走住嘅。我哋要再慢慢有待觀察，再慢慢睇。咁但係最好就係佢做咗唔再跌啦。咁我哋再喺上面有冇啲價格走勢變動之後咧，我哋先至再部署翻向上。咁但係暫時嚟講咧未有住，所以咧我哋就會仍然都係維持住高估先喺呢可能1-2日左右。咁所以今日嚟講咧就睇一睇有冇機會咧5978，甚至乎再上就係6008呢啲位置，就嘗試睇下有冇機會做到啲 rejection 啊、沽出信號啊，先至向翻下睇啦。咁當佢一上翻6008樓上咧，咁我就會暫停，就唔再做沽住，係啦。咁呢個就比較上重要，6008呢個位置。好，咁啊暫時3大指數分析就係咁啦。希望可以幫大家啦，同埋希望大家記得睇完影片嘅 CLSS comment 留言、點讚、分享、訂閱。如果想喺市場上揾個老師能夠1對1去教你點樣喺市場做 trade 獲利，唔需要盲中中估下呢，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 Garden 啦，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今日係咁多啦，之後再見。